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5年9月29號，我係 Anna。我哋一家人去咗聚滿居，提早慶祝中秋節。今日係選咗368蚊嘅雞煲翅孖寶，魚翅嘅份量都多嘅，翅湯就熬製得好甜味，翅呢都爽口彈牙同埋腍滑嘅。我除咗中意食乳鴿呢，就中意食呢個燒文昌雞。外皮呢都好脆嘅，雞肉都好嫩滑，又有雞味。至於呢個孖寶嘅蜜糖欖角一字骨，蜜糖味就比較偏甜，肉質都唔係太嫩滑。包仔海皇豆腐煲有驚喜，海鮮嘅份量都多，同埋味道都好鮮味，調校得啱啱好。我哋今餐就蝕咗769蚊，免茶價加1。預祝10月6號大家中秋節快樂！分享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